我想問下你啊，你覺得頭先咧你咪出街玩嘅，你咪喺度碌地嘅，碌啲地下，而家烏冬臭唔臭啊？你而家臭唔臭啊？碌完個地，臭唔臭？臭啊！你都知自己臭啦，係咪啊？臭係要沖涼嘅，笑啊你！臭要沖涼嘅，知唔知道？臭要沖涼，知唔知道？知道唔知道？我知道 ，OK。咁而家沖唔沖涼？而家沖涼好唔好？而家沖涼好唔好？好唔好？唔好，好。哦，好嘅 ，OK。沖完涼就唔臭噶啦，知唔知道？沖完涼就香噴噴噶啦。媽咪今日有樣新嘢俾你用嘅，沖涼嘅時候，新嘢嚟嘅，好冇？沖涼舒服嘅，好冇？新嘢嚟嘅，好冇？我哋而家去沖涼 ，OK。而家沖啦喎，好唔好？好唔好？好 ，OK。咁啊沖涼啦。呢個就頭先好多講嘅新嘢啦。咁咧呢個咧就係人用嘅花灑啦，呢個咧就係寵物狗用嘅花灑啦。跟住咧佢呢度其實可以入嗰個沖涼液，跟住咧就可以 on and off 去噴泡泡嘅，係啦。跟住所以就一路可以沖涼，一路可以噴泡泡。佢亦都可以有濾芯嘅，可以開佢，咁就可以將個濾芯啦，咁就搣咗啦，擺喺入邊，跟住擰翻埋去，咁啊配翻呢個頭，咁就 OK 啦。咁跟住咧，其實佢都仲有一個功能嘅，就係呢一個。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又係最後啦，沖完涼一定會有毛噶嘛，咁就呢一個可以拼落去咧，咁咧撳住咧佢就會強力嘅水咧，咁就可以肥走啲毛啊，肥走啲嘢咁樣嘅，咁所以咧一 set 咧其實就好多嘅用途，無論人用啦、寵物用啦、噴埋泡啦，兼且仲可以仲有清潔埋添。咁而家烏冬就去沖涼啦。烏冬頭先同你講新嘢就係呢個花灑啦，而家媽咪開水啦，呢個就係撳呢個細細啲，而家呢個就係花灑啦。我睇下烏冬中唔中意先。唔痛嘅，唔痛嘅，佢好似有啲霧化，但係又噴水咁咯。好得意啊！烏冬係個樣。咁咧，烏冬咧就唔係好中意人哋錫咗佢塊面嘅，咁所以陣間可以用一個毛啦，咁啊同佢洗塊面咧，咁佢應該就舒服好多。好啦，咁而家就試下出泡泡啦，係喎，出泡泡咯喎，勁多泡泡啊，勁多泡泡係咪啊？咁啊後邊有粒掣可以停一停水嘅，咁啊我就同佢沖涼先。平時我都會用個刷咧同烏冬刷下，佢呢個係比較軟身啦，啲按摩或者刷佢啲毛毛嘅作用，咁就順手可以咁樣刷咯。係啦，黐唔黐喎？都並美美啦，係咪啊？涼就沖完，毛都吹埋啦，係咪？好，過嚟先。問你啲嘢，哎呦，隻媽咪係啦。沖完涼仲臭唔臭啊？沖完涼仲臭唔臭啊？臭唔臭㗎？臭唔臭？哎呀，唔臭啦！哎呀，真係食㗎，唔臭係咪啊？唔臭。咁頭先沖涼舒唔舒服？你知咩叫舒服㗎？即係沖涼咧揾個花灑咁整你啲咧，即係頭先嗰個嘢嗰啲咧，舒唔舒服㗎？舒唔舒服？舒服唔舒服？舒服。你知唔知道我講咩㗎？嗰個叫花灑。嗰個叫花灑，嗱有時就係會咁樣植入一啲詞語俾佢。呢個叫花灑，聽緊㗎，係啦。頭先個慘又舒服㗎嘛，係咪？係咪啊？歪頭，成日人問點解佢歪頭嘅？其實歪頭佢喺度思考緊，係啦。有研究話咁樣嘅狗係聰明啲㗎啦，我唔知啦嚇。係啦，知唔知道乾淨點解㗎？知唔知道乾淨點解㗎？知唔知道㗎？啊，知唔知道㗎？知道唔知道？乾淨點解知唔知道㗎？知道唔知道？我知道啊。乾淨係咪即係乾淨係咪即係香噴噴啊？香噴噴你知㗎？乾淨係咪即係香噴噴啊？係唔係啊？係唔係？哎呀，你知嘅真係叻。咁花灑你知唔知係咩嚟㗎？知唔知道㗎？知道唔知道？我知道係啊，咁叻嘅咩？係啦，知道啦。哎呀，你學嘢好快啊！香噴噴係咪好開心啊？係咪？香噴噴好開心，佢傻咗我開心到沖完涼。咁而家咧就換一個頭，就係清潔烏冬一執執嘅毛，咁啊開水先。哦，就咁樣。